少少水，因為我有少少感冒，所以唱得可能唔係幾好。多謝大家嘅鼓勵。大家有冇見過我咁嘅樣啊？冇啊！其實今日呢一個造型咧，都係又係我第一次嘅嘗試。希望你哋會中意，因為平時咧拍戲嘅時候咧，通常都多謝你啊，謝謝。拍戲嘅時候咧，通常都會好似好凝重咁樣咯，啲角色係咪啊？咦？點解今日啲觀眾好似好冷靜咁樣？喺嗰度發出嚟嘅，多謝你！我知道嗰啲好似係我嘅趣味啊，係我嘅粉絲啊，多謝你哋。咁咧所以咧登台嘅時候咧，我都好想有時俾一啲另外嘅樣俾大家見下，等大家知道其實我都係一個時裝人嚟嘅。因為我好多時候俾現職唔係現場觀眾，即係好多時平時我出街啊，着住時裝嘅時候，我自己嘅打扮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啲觀眾都會同我講：原來你咁後生㗎？你哋覺得呢句説話係讚定係彈咧？係啦，冇錯。我以前咧可能唔識諗，乜我平時呢個角色好老咧。咁但係我記得我有一次咧同阿嘉燕姐拍《Loving You》嘅時候咧，我以為人哋咁樣講我哋兩個咧，嘉燕姐之間我梗係啦，使乜講？咁我見到其實呢一個心態幾好喎，即刻應該諗係人哋係讚賞你嘅。咁所以我而家聽到人哋咁樣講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好開心咁話：梗係啦，你以為我幾老啊？我咪就係咁樣咯，咁咯。所以咧，我每一次去登台嘅時候咧，我都會盡量試下用一啲唔同嘅造型，俾你哋睇下平時唔同形象嘅我。其實每一次咧去到登台咧，點都膽少少。其實我每一次咧登台咧，我真係好開心。因為我自己係個演員啦，我並唔係一個歌手啦。但係我由80幾年開始咧，就已經嚟馬來西亞同埋去新加坡登台，成日都去嘅。喺嗰陣時嚟講咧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機會，去旅遊啦，同埋去賺錢啦。咁所以我成日都會好感恩，我可以能夠由嗰陣時一路有機會可以登台到今日。而另外一個我覺得最中意登台嘅地方啦，除咗因為我可以聽到現場觀眾嘅喝彩聲同埋拍掌聲，呢一啲會令到我哋好 high 嘅。其實你知唔知道係要拍嘢咧？其實拍劇集嘅演員咧好苦㗎，成日都係朝頭早6點啦就開始開工啦，跟住拍到又係6點啦，就係凌晨天光嘅6點啦。咁每一日都係一係就係曬到死、凍到死，一係就喺個廠嗰度咧眼瞓到死，咁但係都冇鼓掌聲嘅喎。咁永遠都係好認真咁拍，咁都唔會聽到有任何嘅反應嘅，因為你都係匿埋喺度做嘅。咁所以每一次去做 show 嘅登台，親自見到啲觀眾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感受到其實我係有好多好愛戴你嘅朋友，佢哋親自嚟到現場度支持你。咁所以我有一個最重要嘅原因，我無論幾忙，我都盡量會接一啲登台嘅 show 去做，就係好想親身嚟到現場，多謝每一個嘅朋友。尤其是咧，我哋呢啲咧由18歲開始拍戲到今日嘅，都仍然知道有好多嘅觀眾其實由我細個開始支持到我而家嘅，咁所以我真係好希望可以衷心喺呢度。真係現場嘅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、捧場、鼓勵，咁我亦都喺度承諾大家，只要我嘅人仲演戲未退休，我都會盡量做一啲更加精彩、更加好嘅角色，希望係更加有正能量嘅角色送俾大家。